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兼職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 Deadpool 嘅 Blu-ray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其實係將呢一個嘅第一集同埋第二集咧，就即係一個合集嘅版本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個樣啦。咁啊，首先正面就係咁啦，有個 Deadpool logo 啦，即係跟住就係話咧即係完整收錄係啦，即係而家咁啊，即係完整收錄嘅 Deadpool 咁樣嘅，即係 include 即係兩套戲咁樣。咁啊，有阿 Deadpool 咧就攬住個第一集，同埋呢個係一個 N 嘅符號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同埋第二啦，即係攬住個一同埋攬住個二咁啦，跟住同埋攬嗰隻獨角獸啦。跟住呢個左下角咧就係有一個中文標貼啦，即係寫住死侍，跟住咧就係話同時收錄呢一個嘅死侍不死現身，同埋呢個死侍2咁樣嘅係啦。咁啊，同埋咧就講到咧係話有啲即係有咩字幕揀咁啦，跟住咧同埋咧有個3級嘅 logo 喺度啦。跟住咧呢一隻碟咧就係由呢個嘅德利出㗎啦，咁啊係香港德利啊，即係大陸其實德利咧個總公司係未收皮啊，因為本身係台灣公司，跟住嚟香港就即係出碟咁樣嘅。咁啊後尾香港搞唔掂嘅，咁咪台灣繼續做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就但係呢間公司咧係 keep 住喺台灣有出碟嘅，咁同埋都出得幾好嘅啲碟係啦，即係有陣時啲鐵盒係即係好多時候又會有個套啦，套啊另外之後又有啲可能 postcard 之類嘅嘢，即係有啲卡啊送咁係非常之好，即係總之就台灣即係出呢啲碟咧係好過呢一個嘅香港嘅係啦。咁啊正面就係咁啦，側邊啦有個即係總之就係霍斯公司嗰個嘅 logo 啦係啦。咁啊就而家霍斯就冇咗啦係啦，咁啊變咗做20咯，而家淨係即係20世紀咁樣，我記得好似係。咁啊，一個 Deadpool 嘅 Deadpool 同埋 Deadpool 2嘅 logo 啦，後面咧就有個 Deadpool 喺度，然之後咧就講嗰啲嘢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啊呢一邊咧就係有講到嗰啲Deadpool 1同埋 Deadpool 2嗰兩隻碟嘅影像格式啊咁樣啦，字幕有邊啲，語言有邊啲，跟住同埋嗰個畫面比例啊之類嘅嘢啦，跟住咧咁啊兩套戲嘅特別收錄咧，佢都係有講到咁樣嘅。咁啊落到嚟呢一度咧就有個3級嘅 warning 咁樣啦，即係18加嘅 warning咁樣。跟住呢一度咧就有霍斯嘅 logo 啦，同埋 Marvel 嘅 logo 咁樣。咁啊最低呢一度咧就係德利嘅資料啦，係啦。咁啊因為咧就點講啊？咁啊因為以前咧即係霍士嗰啲碟咧就係由呢個德利出㗎啦，係啦。即係鐵血戰士啊嗰啲異形啊咁樣就係佢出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大約係咁啦。咁啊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封咗隻碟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我就開封咗隻碟啦。咁啊而家就打開裏面睇下啦，咁同埋咧佢呢一個嘅即係呢隻碟個盒咧，因為佢2集啦咁樣，咁同埋我相信咧佢應該呢度咧係有個嗰啲架咁樣咧，就即係打開咁樣咯，係啦。因為咧如果唔係咧佢冇理由咁厚嘅，係啦。因為通常咧你左右咧即係 set 咗個嗰個即係俾人哋隻碟套落去嗰啲設計就得㗎啦嘛，係咯。咁所以佢呢個應該咧係中間會有嘢，即係會有個係啦擺下咁樣，我就係講呢啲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佢隻碟咧先至會，即係個殼先至會咁厚。因為而家咧有啲咧就佢有啲設計咧，就其實咧呢度咧又可以擺一隻碟，呢邊又可以擺一隻碟咁樣。但係佢呢個咧就係有個呢啲，即係中間有個擺咁樣，即係擺下咁樣，即係有個架咁啦，你當係。咁啊，裡面就吉嘅啦，係啦，冇底冇背景噶啦。咁啊，呢隻第一集嘅碟咧嘅設計咧就係一個死侍嘅樣嘅 logo 咁啦。然之後咧就係Blu-ray跟住同埋霍斯，跟住同埋全驅馬嘅資料咁，即係個 logo 咁啦。咁佢係即係連一個 Deadpool 嘅字眼都冇。咁但係相信大家見到呢一個樣，你都知道係 Deadpool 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啊 OK 嘅，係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有寫到 Deadpool 2咁樣嘅，係啦。同埋就係 Going Strong Since 06咁樣，係啦。希望冇讀錯。咁啊就白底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就Blu-ray logo 啦，跟住就都係霍斯同埋嗰個嘅全驅馬 logo 咁樣係啦。咁啊佢呢啲設計咧就似係即係想扮墨水筆寫落去咁樣。咁成件事咧因為佢有呢一個，咁如果唔係咧就有啲似咩啊？龍係咪龍紋身的女孩啊？嗰套叫做，因為咧啲人投訴點解係隻好似燒碟咁樣嘅碟，跟住就原來係本身個設計真係模仿緊一隻可能一隻嗰啲人哋 Sony 啊定咩碟啊，即係我嚟燒 CD-ROM 咁樣嗰啲嘅風格咁樣嘅碟咁樣咯，即係模仿人哋嘅風格，咁但係正版嚟嘅嗰隻，即係咁係啦。咁啊 OK 好，今次咧我哋呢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，咁多觀眾。咁啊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你可以撳 like 或者 share， 如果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咁樣咧我而家咧都要去欣賞呢2套嘢啦，係啦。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咁多位，拜拜。